早晨啊！早晨，因為我哋幾多點？我哋而家係其實早晨，而家已經係1點鐘啦。哦，呢度嘅係啊，呢度1點鐘。快，我哋本身話時間3個鐘，我哋其實早起身嘅，係我哋而家喺路上去緊呢個行船嘅地方，Miami，Cruise 叫做係啊，係。我哋就 lift 到大概20分鐘，跟住一陣間我哋就可以直步飛啦。我哋係冇食早餐嘅，其實我哋係揾咗瞓覺冇食早餐，之後起身就即刻食搭白靚靚咁食。中間係靚女，前晚唔係搞好食嘅。阿卡尾係即刻翻到去酒店，即刻黐咗落去煲床度，即係再冇嚟過。喐咗啦，着機又唔夠咧，就打車。係啊係啊係啊！打車翻咗喺度。我以為你睇電視嘅嗰陣，其實翻翻下，然後就瞓咗，暈咗咯，已經。跟住我哋從呢個頂之後咁樣搭機過嚟嘅啫。哇！你咁快，你咁快，你咁快。咁我哋去到個 JD。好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咧就係嗰個 cruise terminal 嗰度，咁而家路上咧係好塞車。喺我哋住喺機場隔離嘅酒店，咁嘅酒店嗰度過去個 cruise terminal 咧，塞車嘅就係20分鐘。咁而家顯示塞車就差唔多要開30-40分鐘啩。咁我諗塞車就係呢段路。你一路上睇到咧係好闊咯啲路，同上次 LA 又爭好遠。呢個方向係有7條 link 嘅，7條 link 都要塞車啊！應該嗰邊回嗰邊都係7條 link 啩，我估，即係幾勁嘅。7條 link 都塞車，我哋溫哥華嗰4條 link 真係都要玩死人。咁啊好多椰子樹，你睇下Miami嘅天空。今日唔係好熱，我哋着咗，後尾就着短袖啦。咁我着咗個吊帶，不過都仲要披件褸，係咯，都唔係好熱。我諗緊本來今日着裙仔，唔好着翻件 T 恤先。睇下啲吊帶幾時攞出嚟着先？過幾日啦。係咯，開咗船出去應該就得嘅喎。因為啱話前幾日打風啊呢度，咁個風走咗咯，1個禮拜前啊打風，咁啊走咗，咁依家可能個天氣未去到即係超級熱咁咯。阿卡尾而家忙緊裝佢嘅 SIM 卡啊！裝唔到啊！救命啊！冇人幫到我，裝唔到 SIM 卡，我會失去聯絡。好啦，慢慢塞啦，一陣到再影個 port 俾你哋。我哋而家好塞車啊，咁啊都就係到啦，不過。我哋到咗啦，好開心啊！呢度就係 Terminal AA 啊，咁我哋頭先講啦，有 A 到 F，咁呢個其中一個，咁俾大家睇下後邊嘅先。個 terminal 係好大，所以大家揾嘅時候咧，要注意睇清楚，佢唔同嘅 lane 咧真係爭好遠。我哋行錯咗一條 lane 咧，去咗隔離船啊，咁又要兜翻出嚟，又要兜多次。係啊，咁點知大家睇我哋呢度。我哋上咗呢架啦，我哋坐 Independence of the Sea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入去排隊啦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咧，咁梗係提前整好個 boarding pass 就最快啦。但係我哋唔知點解，我哋個護照入唔到啊，所以就冇辦法要排隊喺呢度手動入，要啲工作人員幫我哋入。咁呢度就係排隊啦。我哋而家好似咧等過關咁啊啦，即係以前我哋去邊啊？係啦，去珠海邊度咧？過關就係咁啊，仲有嗰啲咩啊 security 嗰啲 check，呢個過安檢係啦。佢呢個安檢咧係我哋去過咁多個係最多人最正式嘅。上次溫哥華上船嗰個咧幾個人睇拉眼就算數，法國嗰個又更加簡陋咧，地面嗰度。咁呢一個係最同埋真係好多人，最大嘅。真係。呢個就係登一部船嘅啫，呢一度。咁呢一部船要入個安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 check in 緊，咁就都唔係好耐呢個過程。咁一陣應該我哋係要留一個 credit card，咁啊放我哋上船嗰陣咧使錢。我哋咧就要過嗰度啦，然後我哋就要過嗰度去安檢，然後我哋應該就可以上去食 buffet 啦，食早餐。你肚餓未啊？少少，掛住杯咖啡。要影佢個大頭相，個大頭相係做佢個。根本冇懟到咁近咯，啱啱佢懟到我好近，直情係懟到咁近嚟影我。咁咧即係認你個樣去俾錢嘅，即係個工作人員去睇到你個樣啱咁啊，篤落你個。同埋上 board 嘅時候，佢一掃我哋張卡咧，要對我哋嘅大頭相。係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仲裝緊我張電話卡，救命啊 OK，thank you。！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咁啊，攞到張 boarding pass 啊！你已經睇到 boarding pass，我嘅手睇到要。其實係可以喺個手機度整嘅，不過咧我哋啲資料唔知點解。上次我哋都整咗嘅，係今次冇整到。咁而家就要過安檢啊呢度。標，我個海綿寶寶。你個袋仔。哦，no recording 啊，佢 no recording。咁我哋依家我哋準備經過呢度之後咧，即係呢個冇人係因為咧個個已經上咗船食緊 lunch 啦，應該即係我哋嘅早餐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去啦。你心情如何？我而家心情有啲肚餓，仲有冇琴日眼瞓嘅感覺咧？好好多，我琴晚瞓得真係瞓得幾耐下咯，我哋。我幾點瞓？你應該11點瞓，我就12點瞓嘅。呢度嘅時間，呢度嘅時間，呢度嘅時間。呢度嘅。
下一個站我哋就係去我哋個房，我哋個 state room，去我哋今次係揀咗一個8樓嘅房，因為咧即係比較唔暈船浪啦。咁我哋一陣間係去8樓，咁一陣間食嘢睇下邊度先啦。我哋一陣掉低嘢啦，然後我哋就又係啦，到我哋個早餐先。咩啊，會乜肥？好飛得㗎啦，得㗎啦。OK，不如其實我哋去爬樓梯上去咯，4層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即係爬樓梯上去。好，我哋已經忍唔住啦，我哋阿 Bella 已經要行樓梯啦，我哋嘅房間號碼就係8263，我哋而家去揾下先。好似抽到獎咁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係咩啊？中咗，我哋中獎噶啦！而家開下我哋個禮物。哇，好中意呢個顏色啊！我哋個卡有我哋個名，少少嘅資料。好，開啦！睇我哋今次嘅房係有幾靚先。哇！嗱，我哋有可以睇到下邊啲人食 pizza。喂，個 pizza 店就喺你下邊噶。pizza 店，哦，呢個係佢個走廊，即係嗰啲餐廳。哇，有個 sofa 可以俾我哋喺呢度傾偈。佢話要 switch on。我哋係要，次次都係咁。定係你想同我一齊瞓？算啦，啲觀眾唔會信你。我哋上次又係咧嚟到，佢又係俾咗一個房，一個床，然後有12支水喺間房度等住我哋。正啊呢個，佢又正到俾 Avion 嚟喎。正啊！好啦，我哋要去食 buffet。我哋間房 room tour 就係咁食 buffet，咁簡單嗱，有咩 sofa 仔俾我哋晚黑喺呢度飲下酒啦。係咯，你嘅感覺覺得點啊？依間房上次好似，但係上次好似大間啲，上次 MSC 靚啲。上次 MSC 因為陽台房，但係我好中意嗱，你話揀陽台房定揀呢度？我絕對揀呢度。點解咧？喂，因為你可以睇人哋啊嘛。咪會好嘈咯，有 DJ 有節目，佢應該隔音好好嘅。呢度有 DJ，我中意呢度。哎呀，隔離房啊嘛，叫佢過嚟啊嘛。You。之後記住拉窗簾啊，唔該。呢度鏡再睇下個廁所先。開燈。襪仔喺邊度先啊？我揾一揾我夾萬先。掛衫我又中意，呢個可以擺鞋，夾萬啱晒我哋。咁啊，呢度咩啦？照舊啦，都係隔離房有冇人咧？其實佢可以2間房咁打通嘅，即係如果係2個俾你有2 pair friend 出嚟係啦，2 pair friend 出嚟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執嘢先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 room tour。我哋已經係5點鐘收到我哋嘅行李啦，已經。咁我哋依家開行李同埋整理一下我哋嘅衫。咁我哋呢幾日就好舒暢。做咩聲音啊？想幫手，攞晒先。我而家揾到地方開咗個行李先。我哋講，我哋啲箱嘢係好重，係50，我諗而家已經52磅啦。咁一袋係衫啦，呢啲衫就唔使介紹啦。咁衫咧係有分類嘅 ，OK？ 我覺得袋衫係有分類。咁呢個係俾搭爛咗嘅熱水壺，佢掉爛咗，掉歪咗，見唔見到啊？飛機嗰度掉嘅。係飛機入嚟，唔係呢度。咁熱水壺佢呢度咧係有提供嘅，佢係有嘅，但係咧我哋就唔想用人哋提供噶啦。最緊要就係咩咧？哇！我哋順利帶咗酒，我哋帶咗好多酒啊！我而家開咗我啲酒先，因為每個人咧佢俾你帶1支酒嘅。咁咧我哋帶咗咩咧？一支我哋喺機場買嘅免稅店嗰陣，喺溫哥華機場買嘅嘛，好似。溫哥華。跟住呢支就係我支波卡，因為已經係750。你係咪想講國語？國語啊！人哋講咗都唔過。咁咧就係750嘅波卡，已經其實就係等於1支啦。我哋偷多1支上嚟嘅，咁樣偷過到。成日支杯，有支紅酒。呢2支正，呢2支正。仲有1支酒板都唔放過啊！拎住嚟飲。哎呀！佢話驚飲唔晒喎，我覺得冇可能咯。咁睇下我哋飲唔飲得晒嗱，所以咧我哋而家係有3支酒。係咯，佢話我驚飲唔晒，我以為佢話驚唔夠飲嘅啫，冇理由。我驚飲唔晒。呢一包係化妝品，真係嘅。我都唔介紹啦，各位，我就照執嘢算啦。呢包係我嘅化妝品，炸好。呢個袋係好好用，順便介紹下。你究竟係你想買咩啊？你順便介紹下我個化妝袋。咁仲有我哋嘅吹風筒。哦，呢個好緊要，呢個係非常之。我每一次好似有俾我帶個吹風筒出嚟。之後呢堆係我嘅太陽眼鏡，每日唔同顏色嘅太陽眼鏡。之後喺個片入邊會睇到啫嘛。不過我都建議其實大家都帶自己嘅風筒嚟，除非你好短髮咯，因為佢呢度跟嗰啲風筒咧，你有個掣撳住嚟吹嘅。咁如果你啲頭髮厚嘅話，真係吹到嗰隻手好攰咯會。都未吹乾。
呢一個係我啲立立雜雜嘅嘢啦。咁入邊我係有衛生巾、防曬啦，好重要啦，紮頭髮加防曬啦。咁有洗頭水，有護髮素，有嗰啲洗面巾，執咗少少嗰啲蒸汽眼罩嚟，仲有2塊面膜。你有冇執面膜啊？有。係啊，執咗2塊面膜，有少少body lotion， 仲有啲牙線我都執埋。咁手飾盒啦，咁入邊係啲咩就唔需要講。就風扇仔，我驚熱。我去掛衫先啊！你去啦。咁仲有今次執。我哋遮都帶埋嚟嘅，驚冇辦法唔驚落雨啊！就係有拎咗少少 snack， 呢個袋入邊裝住係我哋啲 snack， 我哋飲酒嗰啲花生啊、餅乾仔啊喺晒度。呢個係我哋嘅藥包。呢度咧執咗啲咩咧？哦，執咗啲勾啊！阿卡咪講我最中意我呢啲勾啊！我推薦大家用呢啲勾係真係非常之好。呢個勾咧係可以吸住喺埲牆度啦，佢有磁性噶啦，成埲牆都係啲勾。好，係俾我哋勾咩咧？勾我哋嘅房卡嘅 ，OK。係勾咩咧？呢段唔可以播出嚟嘅。2,000 years later。而家出翻出嚟咧，有少少肚餓。我呢度 hot tub， 我哋買開海嚟 hot tub。係啊，hot tub OK。間 hot tub 夠大啊！上次嗰個細細個嘅。咁大做咩啫？你要上次細個，我哋2個浸啫嘛。我今次可以多啲人啊嘛。就係咁大，就係有多啲靚仔。起碼黑陣有我最中意嘅。我見到有 fish and chips 啦，呢個就 fish and chips。我諗應該有啲 tacos 嗰啲咁嘅嘢啦。有 fish and 雪糕 chips 啦，係啊 fish and chips。有雪糕，跟住咧，嗰邊係對面係咩咧？嗰邊又係雪糕。我哋而家入去餐廳啦，我哋嘅餐廳喺邊度啊？究竟？我聞到食物嘅味啦，已經。我哋嘅餐廳喺邊啊？我哋搞咗成日啦，嚟到我哋食嘢嘅餐廳，做班魚水呢度係啦，係咪呢度啊 ？Hours of operation， 所以佢嘅 lunch time 咧，嗱我哋影低佢，下次就知係幾點有得食。食 pizza，梗係要錄阿 Bella 食 pizza 㗎啦。我啱啱錄佢啊嘛，佢話食 pizza 要錄我話冇嘢講啦。因為佢好中意食 pizza 嘅，唔係每次同佢上船去食 pizza 咧，哇！佢食到唔講嘢㗎佢，好似好 enjoy 嗰個 pizza，好好味咁，成日夜晚又掛住件 pizza。你食到唔好咁，好肚餓啊！個皮好薄，但冇咁脆，即係應該係薄同埋細件。之前嗰2間我哋去玩，個 pizza 大件，同埋會脆啲咁咯。嗰個包皮啊，個包皮唔同啊。跟住我哋決定一陣間5點鐘去buffet度食少少嘢，到6點鐘去我哋個 dining room 攞張台又食啲嘢。所以我哋一陣間而家係4點喎，而家已經4點啦。咁嚟呢啲郵輪咧一定肥啊！我話嚟之前減肥嘅，結果減肥失敗。減定嚟肥啊嘛，梗係唔得噶咯，失敗，只會更多。呢個係有 bacon、有 mushroom 同埋有啲 vegetable。我食唔到有 mushroom，我跌咗出嚟。哇！飲到杯咖啡啊，終於今日。嗰杯咖啡係幾間嚟講，呢條船嘅咖啡叫好飲啲。都係啊，我未飲。但好淡嘅。但係上次嗰間咧係 MSC 淡得嚟咧係哇
淡得嚟真係冇咩味嘅。今次係淡得嚟係有味嘅，所以叫做好啲啦。你食咗 cheese 嗰件定呢件好食啲係咪？呢個多啲 flavour，因為佢又有 pepper， 又有 bacon，呢個有好多 cheese， 其實食呢件都得咯。但係 cheese 嗰個真係啲拉絲拉到，呢個都有。睇有冇奶？有奶啊！喺度影我啊！我冇你食得咁好味。咁好味嘅喎，拉藤哦 ，We're from Vancouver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斟咗杯奶，係啊，啱佢哋同我哋傾緊偈啊。原來 they are from California first time。披薩真係好正，其實我嗰陣可以食多2塊。好啦，我哋一陣淨係食到飛。但係就係為咗留翻啲肚食飯。跟住，但我哋去到 dining room 都係要食喎，唔係一陣間攞咗人哋張台啦。可以食嘅咩咯？唔要 dessert 咯，好似平時咁咯。因為頭先我個電話卡唔得，我即刻 delete 佢咧，要求退款，跟住買個第二間公司嘅電話卡又即刻得，所以係個電話公司嘅問題。所以如果你遇到我同一樣嘅問題咧，如果買完嗰張 eSIM， 我哋唔係買一張卡仔，我哋係 eSIM， 咁安裝咗，如果唔得咧，你試咗再整下之後都唔得咧，我就直頭買第二間，咁唔使慳住用咯。係，同埋都用唔晒，去到即係你船上面用唔到嘛，要停埋一邊先用到，其實用唔晒。做咩你係咁望住個 pizza？ 你唔好諗住食多件，我想食㗎，你唔好食多件啊！我一已經飽飽啦，我對 pizza 係食唔飽嘅，唔知點解真係好中意食 pizza， 但係佢隻皮講真唔夠靚，點解好好食啊？同公主都係冇得比，我唔想再播片啦，已經播過啦。咁你哋可以睇翻我哋第一個 video 咧頭個5分鐘咧就有我哋嘅片，定係再播多次啊？睇你食 pizza 嘅又睇我食 pizza， 再播多次啦。都好食㗎。冇再睇第一個片啦，第一個片太長。下晝呢啲時間咧，就可以做下呢啲嘢，攞杯酒，咁啊浸下，頭啊凍，個身啊熱。我哋又諗起啲咩？Thank you。好啦，咁我要有杯咖啡飲。第一二個片真係好長，咁我哋依家咧upgrade 咗啊！我哋 upgrade 咗，我哋加咗咪啦。咪第一個片咧，係因為我哋嗰日其實真係好攰，講嘢又即係我冇 fast forward 啦。如果 fast forward 少少嘅話，係會好啲嘅。嗰日又攰又肚餓，咁又想一次過講好多資訊出嚟咁啦。我睇到㗎，你個 pizza 拉絲拉到，哇，好正啊！又想食啊你，唔好成日望住人哋嘢食啦，或者好似唔俾你食咁樣。咁啊走啦，我哋去兜下啦。我要攞多杯咖啡啊嘛，我哋去兜下。等咗成日先有杯咖啡。好啦，拜。